喺澳洲，好多華人家庭都係望子成龍，佢哋心甘情願俾好多錢，就係為咗小朋友可以入一個優質嘅公立校區房喎。我哋成日都話免費嘢係最貴㗎，呢一句説話喺我哋澳洲嘅教育市場呢，簡直係金科玉律啊！我哋都聽過一句説話，再窮啊都唔可以慳教育嘅錢啊嘛。為咗令到小朋友可以入頂尖嘅公立學校啦，例如我哋墨爾本嘅 Glenveigh Secondary College 啊，又或者係 Box Hill High School 啊，又或者係 East Doncaster Secondary College， 好多家長都不惜背負一個好勁嘅房貸喎，或者係抌成170萬澳紙去買一個好殘嘅二手樓。大家嘅 logic 就係私校1年都幾萬蚊啦，讀公校免費喎，我俾咗咁多稅，冇理由唔用政府嘅資源㗎，而且公校校區房仲可以升值添啊！呢一個簡直係一筆穩賺不賠嘅買賣啦。但係真相係唔係咁樣呢？我哋今日會用一筆好殘酷嘅計算同埋最新嘅數據去話俾大家聽，喺澳洲所謂嘅免費公立學校，其實係我哋成世人買過最奢侈嘅奢侈品之一嚟㗎。呢一個呢，唔單止係揀樓嘅選擇啊，仲係一場關於現金流、稅務籌劃同埋影響我哋跨越上流階層嘅博弈添。